我係978MMG 巴士迷頻道啊！咁我而家今日終於 check 100訂閱啦！好嘢，多謝各位。咁啊，我今日都好開心啦。咁啊，玩一玩遊戲先啦。咁呢個遊戲叫做失眠嘅，失眠呢一樣遊戲。失眠啊！同你玩下先啦，我真係好想同你做啊！哇！嘿，3個人一組，睇下先。好啦，而家即將開始玩，睇下係點嘅先。聽講好似話有3個結局嘅喎。好啊。咁我而家要點呢？咁我而家要同阿媽傾下偈先。阿媽應該係下低啊。睇先啊。佢笑得幾開心。最近我好擔心我老豆喎。佢不停飲呢個狂飲呢個汽水喎，Boss Cola 叫做。同我老豆傾下偈，發生咩事先？真係好嚴重。叫我買嘢啊！幫佢買嘢啊！得返一罐呢啲喎，佢話要瘋狂飲汽水啊！咁我而家幫佢買先。喂，你錢都冇俾我點買啊？我唔應該免費，好似真係免費。我同佢傾偈先。佢呢間士多買 Boss Cola 就喺我後面，佢喺後面。好啊，呢個就係啦，幫拎咗啦。Boss Cola 喺我手上，我係時候俾佢先。我都未翻去，唔該晒，幫我俾佢啦。我好中意飲 Boss Cola。我黐線啊！笑死人啊！佢老豆飛咗上去啊！好神奇。我叫我去拜訪佢喎。佢有一個包裝喎，有嘢要俾，有嘢做喎。我哋一齊出去啊！唔該晒，你幫我攞咗汽水。總之我唔攞啦。係咪呢一間屋啊？喂，各位跟住我帶隊啊！哇！你隻眼真係好奇怪喎，阿奶奶。佢叫我喺呢個喺俾個箱俾佢。小心啲喎，呢個係怪人嚟嘅喎。算啦。哇！呢個係第一天，上面寫住天一嘅。我朝頭早仲開街燈啊！等埋你哋啊！咦？得未啊？我理佢啊！點解你會喺屋企嘅？我原來係俾個箱俾我嘅，唔該晒啊！你應該要敲門嘅。想唔想睇電視啊？你咪唔想同我睇？哈哈哈哈！好開玩笑朋友，你應該要小心睡喎。開玩笑咁樣講，好似我有人同我做 friend 多謝。睇下電視先啦。哇！咩事啊？點解停電嘅突然？咩料？我想突然之間去停電喎。佢間屋，佢驚有一件事有黑暗人喎，小心啲喎。即刻開返我下電嗰個機啊，嗰發電機。發電機有電啊！哇！呢個咩嚟㗎？啊呢個
係呢個發電機。哎呀！咩聲啊？咦？有啲樹嘅聲嘅，好奇怪喎！喂，我根本啟動唔到啊！有人幫我搞咗。嚇死我！以為你走咗啊！唔該晒，我等咗好多時間啦，係時候要返房休息啦，拜拜。咁樣講，想去返去瞓覺。咪住，我哋返屋企而家黑掹掹啊個天，月亮都出埋。睇下先，咦？老豆點會喺上面嘅？你見唔見到啊？咁奇怪嘅。佢哋咧，入咗嚟，冇咁多啦，一齊瞓覺。係咪真係？啲老豆喺入邊喎。瞓覺先。老豆唔知係做乜嘢喺入邊，都唔知，我更加唔知啊！佢個條屍好似見到佢升咗上天喎。第二日又同阿媽傾偈，阿媽突然之間好似有啲唔好喎。老豆琴日冇返啊！問下士多嗰個店員睇下見唔見到佢啊！因為我而家開始有啲擔心呢一個問題啊！咩啊？琴日咩啊？老豆咪喺上面咯！你又唔上去睇啊？咦？係喎，真係唔見咗喎，人都唔見埋喎，入去睇下先。你揾你老豆？我見到佢啊！哇！我見到佢啊！佢就喺鄰居房子走咗，係冇理由喎，都冇理由喎，有啲古怪喎，係同鄰居傾偈喎。我而家仲落晒雨添喎，不過見唔得，有少少見到啲雨。同鄰居傾偈啊！即係呢間屋啊！琴日我哋去，唔係條先我哋去嗰間屋啊！你揾老豆啊？我知啊，佢琴日喺我屋企後面啊。佢飲得好多汽水啊！我不想讓見到佢雙口病咗啊！有啲奇奇怪怪喎！抵啊！飲咁多汽水啊！而家有病啊！老豆喎，喺我後面喎，喺間屋後面喎。喂，喺呢度啊！老豆喺度做乜呢？一齊睇下，同老豆傾偈啊，好啊！哇，唔見咗人喎！哇，突然黑掹掹嘅，空樹林，咦？唔見咗個女人喎！走咗啦！老豆喺嗰度啊！哇！人呢？咁快唔見咗嘅？邊度嚟㗎呢度？空空的 freeze， 究竟佢喺邊度？為什麼他們再出現？
死人咩？時間越嚟越近啊！睇下先。哇！突然好似有啲圓形嗰啲光喎。啊！老豆啊！老豆返嚟啦！老豆，終於揾到你啦！咦？嚇死我，以為走咗添。我頭咧已經殺死我啊！為什麼我而家喺呢度啊？叫我返屋企休息。我會喺1分鐘度過嚟啊！我唔係玩埋啊！我返去先，通知返阿媽。開心返啦！佢已經停飲呢個嘅汽水可樂，叫我瞓覺啦，太晏啦。咦？變咗返嚟。等下仲喺埋入邊先，唔喺度啦。好，佢瞓咗覺啦。我哋都瞓啦。到第3日，係嘛？第3天，睇下先啊。同老豆傾偈。咦？阿媽呢？琴日見到佢嘅喎，而家唔見咗喎。佢攤咗，老豆攤咗梳化做咩啊？哎呀 ，Boss Colas 冇咗啦，全部下晒架，賣晒人通，揾多啲啊！喂，你上次有病喎，你上次有嗰個病喎，你仲要飲咁多啊？去士多先買呢個汽水。老豆病咗，要 Boss Colas 生病要嗎？唔好意思啊，冇晒啦。叫我喺垃圾桶度揾，夠慘啊！我要去垃圾桶度揾啊！後面有個垃圾桶㗎，黐線嘅死人樹都阻住晒。呢個垃圾桶啊嘛。咦，有個人喎，同佢傾偈先。小心啲啊！啲垃圾桶有控鬼㗎，好驚啊！算啦，照落啦，照落啦。為咗揾汽水，一定要落去啊！你都唔落埋去啊？唔使驚㗎，我喺度啊！哇，黑蚊蚊喎！哇，呢度好恐怖啊！呢度，呢個真係好恐怖咯！呢度我覺得，好似嚟咗一啲好恐怖嘅地方。咩嚟㗎？哇！嚇死人啊！我見到啲黑黑地色嗰個人喎，就好似好恐怖咁樣喎。喂，又嚟？唔好又嚟啊！汽水揾到，我揾到啦！呢度啊，拎住先。哇！粉水，
我點解我翻嚟呢度嘅？翻嚟呢度嘅喎，有啲聲噪音，點解有噪音嘅？聽到啲，你聽唔聽到啊？聽唔聽到啲噪音啊？好大聲喎！喺屋後邊發生咩事啊？究竟發生咩事啊？你有冇發生咩事？咦？阿媽做乜嘢？哇！我而家做咩嚇人啫？阿媽唔知喺度冚門牆，喺度流晒眼淚喎，應該要瞓覺啦。喺度喊又係啊，不停冚頭埋牆，傻咗啊！呢個女人，一嘭聲，咁穿個頭啊，想瞓覺啊，瞓覺。第4日啦，睇下而家點嘅先，同老豆傾偈。我話而家同老豆傾偈啊！我話佢真係汽水迷嚟嘅喎，老豆。我咩事啊？老豆佢變咗，佢個頭變咗汽水頭喎，汽水罐頭。而家我知道咩叫，知道點解係 boss。我怎會給你飛 Boss？Boss call 啦！哇，真係好鍾意 Boss call 佢，好犀利！而家去邊度啊？我要同去返嗰度傾偈啊！喂，嗰個天真係好奇怪喎，橙地嘅，仲落緊雨添。去嗰間士多啊！呢個城市發生了一個奇怪嘅事情，好恐怖喎！發生奇怪事情喎，因為與氣流有化。我真係唔怪之得啦，同鄰居傾偈。哇！你咁快過去做乜？你同我傾偈先，同佢傾偈。發生問題啊！唔怪之得個天橙色啦，或者日落啊？個咩嚟㗎？嗰隻咩嚟㗎？究竟啊？好恐怖喎！點啊？見我隻新貓？喂，呢隻貓嚟咩？睇到都唔似啦，咁恐怖！好恐怖啊！呢隻貓好似嗰啲怪獸樣咁樣，都幾好玩嘅，呢個遊戲都好鍾意。入去先。哇！嗱，發生咩事？間屋咁多蜘蛛網嘅，我真係瞓覺。哇！佢成個人躝咗蜘蛛網度喎。哇！仲個樣真係好奇怪喎。真係好奇怪啊！瞓覺，死得返39%啊！呢花就第5日啦，哇！黑蚊蚊嘅，好似嗰啲黑白片咁樣喎，即係好似灰色咁變咗。哇！一個人都冇喎，咁樣我想點？而家想點啊？揾嗰個嘢啊！好恐怖啊！仲一個人都冇添，阿媽又唔喺度，老豆又唔喺度，發生咩事？而家想點？又上返去瞓啦？唔通？而家太遲啦！嗰度寫住，應該想學女講，應該揾個路徑啊！
尋找正確嘅路徑。哇！咩事啊？黑啱啱嘢突然，但係呢個係咪好慘嘅遊戲？即係好似好嗰啲咩人會想喊。地平線咩意思啊？人呢？得返我一個咧？可能係咪唔同地圖啊？真係慘，真係恐怖。咩嚟㗎呢個？咩塔？呢個哎，做咩打我 WiFi？呢個有個人喎，同佢傾。呢個有個人，我同佢傾偈先。哇！有時候我不得醒起喎，唔醒起喎，好唔開心啊個樣，咩嚟㗎呢個？咩嚟㗎？Only the sun。仲係落曬雨嘅地，仲係落曬雨添。咦？有個巫婆啊？係咪巫婆嚟㗎？我仲有好多啲黑色嗰啲咁嘅人，咩意思啊？個嘢有啲人咧鍾意咧就喺呢度嘅，係嘛？如果你想我，soon that's all。反正都話咁快冇啊！哇！條線真係一個人都唔見晒，啱啱黑白片嗰陣冇，成屋都冇人㗎喎。我咪要去呢啲嗰啲塔度啊！唔係撳我個掣。我而家要去返間屋嗰度，嗰度寫指住，哇！真係好奇怪喎，點解會咁嘅咧？真係好唔同晒喎！睇下先。好恐怖啊！變咗黑人。哎呀，老豆都係啊。咁我而家點呢？我而家要返上房度瞓，係咪？咁我而家返上房度瞓啦。咦？多咗個醒來。我而家撳，佢會起返身。冇啦，你走得太遠啦。Ending rest 冇啦，得咁多啫，冇啦，返嚟呢度啦。好啦，我今集就拍到呢度完啦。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， 我係978 MMG 巴士迷頻道，記得訂閱啦。好啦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